一生是正是邪，可悲可憫，多少冷冷暖暖是紅塵，迷迷惘惘，愁愁恨恨，神神鬼鬼，時時刻刻有紛爭，是勝是靈，可愛可敬。且將對對錯錯付浮雲，是非得失一笑揖，人生即福消受去恨，讓天人一體伴仙看破就會無憾。老闆，你跟菜心我。不管你我是人手機加埋啲4,6,800啊！貴嫂啊！哦，嚟啦！貴叔啊，有人剪頭髮我。剪頭髮係咪？有。冇咁問啊！剪大樣我有啊！攞。喂，手巴啊！喂，人6碼幾多錢啊？以前是錢是。你錢咯，嘿，咁到底幾錢得㗎？我話幾多咪幾多咯，費事同你講，我同大龜講啊！唔好搞啊喂，唔食得㗎，唔係黑雞燒賣嚟㗎。貴叔，喂，大龜啊，快啲啦！雞前4疊總共2.2，嗱2.2，做乜喊得咁鬼開心啊？死老豆啊！係啊，我老豆啱啱今朝死咗。大貴人3份藍衣，對唔住啊！你翻去先啦，貴叔等陣轉頭幫你老豆做啲身後事啊！大貴3份藍衣，得啦，踢唔到死人咩？趕時間啊！3份藍衣，壽伯啊，睇下督水要啲乜嘢？2兩啊，2兩啊！2個藍燈籠。張木龍，我話要2個藍燈籠啊！我都話冇張木龍啦。壽伯啊，德嫂話要藍燈籠啊！唉，細，我攞俾你啦。唔該。哎呦，乜你講嘢咁大聲㗎？都唔知真傻定假懵。喂，老婆，翻落嚟啊，危險啊！我幫你攞藍燈籠啊嘛。呢啲粗重嘢等老公嚟啦。我驚你論盡咋？2步就攬咗上去啦，買嘢啦。貴嫂啊！哦，叻，小心啲啊！大貴啲貴人喺上面第3格啊！大貴啊，小心啲啊！得啦。過癮啊！起身啦，仲喺度死頂。有，做咩再攞啫？德嫂啊！唔該。嗱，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仲嚟打死你啊！叫運哥落嚟幫手啦。運哥讀緊書啊。壽伯啊，壽伯，今日咁忙，叫運哥落嚟幫手啦。運哥落嚟幫手啊！運哥啊！你喺邊度啊？壽伯啊，運哥喺樓上啊，咪上叫佢咯。係啊。哦，唉，真係俾佢激死。喂，你又嚟？擺翻好佢都得啩？唔使理啦，你睇住櫃面，等我嚟啊。運哥落嚟幫手啊！運哥落嚟幫手食飯啊！
哇！成功啦！好嘢啊！得咗啦！我發電機成功啦！啊！你話搵個人試下咁就好啦。壽伯，你上嚟做咩啊？係咧，我上嚟做乜嘢啊？上嚟做乜？壽伯，你咪有幾十年嘅風濕嘅？唔係風濕，係大風濕。係啊，一樣啫。嚟，我發明咗個新方法，可以醫好晒你啲風濕病噶。嗱，揸住咩嚟噶？光膽咯，肝膽啊！嗱，呢度有兩條線，紅色線就擺下邊，黑色線就擺喺上邊。你用手鉗住佢，死都唔好放手啊！一陣間個光膽一着啊，你嗰啲風濕病就會跟住光膽啲光散開去，咁就會好翻晒噶啦。嗱，開始啦！喂，我唔制。有咩事啊？我驚搵你着數咯。你搵我着數咁咪好咯。我中意人搵我做數噶。嗱，我就搵你着數。好啊，好啊。你話噶？開始啦！點啊？咩感覺啊？好辛苦啊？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啊！好辛苦！點啊？真係好舒服，有晒快感，好過癮啊！過癮？有快感？你唔好呃我喎。難以形容，你自己試下啦，好過癮嘅。冇理由。靚仔，我今年25歲噶啦，我聾啫，咪當我懵得噶。瞓一陣就落嚟幫手食飯啦。壽伯，你講大話。爹啊，我哋經過咗大興安嶺，幾時先到張家口啊？會唔會經過牧童遙指杏花村嗰杏花村噶？聽人講嗰啲竹葉青好好飲噶。以前我嗌你帶我嚟中原，你都唔肯噶。點解今次你講得咁急啊？18年啦，趁你長大成人，帶你翻去祭一祭師祖，順便探下你師嬸。爹啊，點解唔見你同師嬸佢哋聯絡嘅？爹啊，你今日心情唔靚啊？我平時同你講5句，你就會答1句，點解今日講10句，你先答翻1句嘅？爹啊，你講下嘢啦，人哋好悶噶。嗱，你唔睬我，一直你問我嘢，我唔睬你噶。爹啊，你睇下，我哋今日有紅燒兔肉食啦。兔仔唔使驚噶，嚟姐姐度啦。兔仔，你唔好走咯，你唔使驚噶，姐姐淨係想燒你嚟食啫嘛。咁好啊！唔好走啊！咪走啊！捉唔捉到你？匿埋啦！出嚟啊！出嚟啦！出嚟啦！小生，咩事啊，爹？
捉唔到我翻嚟啦，就快天黑噶啦。哦，隻衰兔仔真係蠱惑噶，嗰啲乾糧啊食晒，餓死人啦。好啦好啦，上路啦。喺嗰邊啊！喂，小張，星星啊！俾佢捉到啊！佢燒我哋嚟食噶。仲以為有紅燒兔肉食添，好肚餓啊！爹啊，你唔肚餓噶嗎？咦？點解你今次咁快答我嘅？我幾時有答你啊？仲話冇？你口冇講啫，你個肚答咗我啊！冇嘢食都咁多嘢講。爹啊，你聞唔聞到啊？我點知聞到啊？我仲睇到添啊！你睇到？睇到咩啊？哇！爹啊，今次我哋唔會餓死啦！好香啊！小昌，問過人哋先啊嘛。啲遊牧民族咁好客，唔會介意啩？禮多人不怪啊，去啦。哦，爹啊，唔使問啦，佢哋都瞓晒覺啦。去問啦。唔使驚，跟我嚟。死咗佢！你究竟係咩鬼？聞到我阿爹浸除，你都唔識避開，你都算唔好彩啦！你先至唔好彩啊！你今日篤爛我塊面，咁我以後點樣出嚟親啊？佢唔係鬼，佢係紅袍火妖啊！吓？紅袍火妖？紅袍火妖，我阿爹浸除你都聞唔到，你梗係鼻塞頂啦！快啲去攞朱砂炮嚟！
打直佢個妖氣！今次仲唔死？仲牙刷刷，擺翻好佢啦。哦。你快啲上路。夜媽媽唔好做啦，聽日先搞啦。嗱，你杯深茶。唔該。早啲沖涼，早啲瞓覺啦。係啦，我哋早啲瞓覺，早啲做啦吓。做你嘅死人頭。成2個月未親熱過啦，玩快慢咧。你今年都唔使旨意掂我啊。哇，咁我咪實谷飽。哦喂，老婆啊，份糕咧？我成晚喺後院都唔知整乜鬼。喂，你整咗成晚噶啦喎，喺度搞乜鬼啫？哇，呢座新發明正喎，第日打井水唔使用手扯上嚟嘅。你都神嘅，個井乾咗噶啦，喺度整副咁嘅嘢有鬼用咩？你睇你而家搞到污糟邋遢，仲唔去沖涼瞓覺？哦，沖涼瞓覺啦。老豆，嚟啊！我哋兩仔爺傾下先。唔好同我癲咁耐啊！得啦。做咩啊？老豆睇嘢啦。勁咧！哇，乜咁大鑊啊？喺邊度偷翻嚟噶？乜偷啊？借翻嚟噶。咁大隻鑊！嚟啊，老豆幫我手啊！嚟啊！姑爺啊，姑爺！咁大聲做咩啫？喊驚咩？啲水煲好啦，沖涼啦。等陣先啦。凍晒啦。沖埋凍水涼唔使死嘅，去瞓啦。哦。你忙咩啫？新科技嘅嘢你唔識噶啦。喂，雲高啊！呢隻嘢擰下咁，愛嚟炒飯噶？係莊士敦老師教我噶。新人用嚟炒飯隻鑊咁嘅咩？唉，由外國嚟教我哋嗰個科學老師啊，仲幫我改咗個洋名叫做 William， 你唔記得咗啦？記得，改個名叫比利含咁鬼難聽，擰嚟擰去咁有乜鬼用啊？呢副嘢啊，叫做天地陰陽靈氣接收器，你咁樣轉動之後咧，就可以接收全天下嘅靈氣磁場噶啦，真噶。佢擰下吸到咁多嘢，咁我話俾你聽，我擰下可以接收全天下有錢佬嘅錢，你信唔信啊？沖涼瞓覺啊！上請四弟，各領神兵，助我威力，眾鬼聆聽。三昧真火，燃點神燈。本陣香親，本着慈悲心腸，送鬼還鄉。陽火請天帝，陰火照陰魂。青帝是雲，白帝是魄，各領神兵大陰魂。神燈為你人，勒令趕時辰。聽令領燈，
有神燈穿州過省，冇神燈寸步難行。慘啦，成副西人炒飯氣爛晒啦！哎呀，嗰個死仔啊，喺度搞乜鬼啊？上次差啲燒咗間屋，今次又唔知搞乜嘢啦！運公，老婆啊，算啦算啦，咁夜瞓咗噶啦，叫咁大聲做咩啫？我叫佢落嚟打佢一餐啊！運公，落嚟！老婆啊，唔好再嘈啦，幫手執埋啲嘢啦。你就咁樣做埋個仔噶啦，唔幫佢執，等佢自己執。入嚟。衰仔，有書唔讀，成日整埋晒啲古靈精怪嘢，都唔知搞乜鬼嘅。啲新科技嘢，我哋邊度識啫？唉，瞓啦瞓啦瞓啦！吓，個接收器爛晒，慘啊慘！唉，嘥晒我啲心機添噶。乜咁啱啊？你咁夜仲未瞓啊？好似未見過你咁嘅。你唔係喺度住噶嗬？鬼啊！我頭先見到鬼，痛噶喎。係真噶，我真係見到鬼啊！喂，你喺邊度啊？出嚟啊！喂，老豆，仲咁開心，你死啦！咩事啫？你尋晚搞乜鬼啊？乜尋晚你又撞鬼咩？你先撞鬼啊！係啊，你喺邊度撞到佢啊？而家樓上啊！樓上？阿媽，哎呀唔好啊！哎呀大鑊啦，冇啦，散晒啦！唔關你事啊！我教仔最好冇出聲啊！死啦，慘！哎呀！呢個衰仔啊！我哋讀飽書，知唔知咩叫不問自取是為親也？咩賊啫？我都冇偷過嘢。你仲唔認？你偷咗人哋隻鑊嘅！哎呀，唔好啊！衰仔，六國大夫上啊！哎呀，算啦！哇，老婆啊，連我都細埋啊！認錯啦，認錯啦！我都話冇偷咯，我同人借啫嘛。佢冇偷啊！同邊個借啊？我點揾都揾唔到五師太，咪攞嚟用住先咯。咁咪即偷啦！阿媽，我知錯啦。錯完又認，認完又錯啊嘛！衰仔！佢隻鑊又唔係金嘅，攞我哋隻賠翻俾佢咯。要你隻鑊有咩用啊？人哋隻鑊啊，煮咗20幾年齋噶啦。你知唔知今日成日個齋堂嗰啲人啊，等住嗰隻鑊嚟開鑊噶？你兩個唔要面，我要面啊！豈有此理！我打死你個死仔！打死你！冇啊！送走你！好啦，唔好打啦！老豆，打夠啦！打在兒身，痛在父心。你想打嘛？要打就打我！尋晚要嚟炒飯嗰隻鑊係偷翻嚟噶。阿媽，媽咩啊？叫佢有本事嚟打我。好，你話噶？係我話嘅。仲話嘛？我話嘅啫，衰仔我保你唔住。係啊，企同咪喐。冇我命令，你唔使指意落嚟啊！支香燒晒先准落嚟。六國大夫上做完啦。啱啊，十八。你最拿手噶啦，幫我搞掂佢啊！快啲啊！又要麻煩我。唔該啊，十八。
係啦，大力吹啊，吹啊！大力啲啊！快啲啊！得噶啦，吹啊！得啊！好彩我夠中氣。唔該。壽伯你真係幾好中氣嘅喎。好啦，吹埋呢支我俾佢落嚟啦。壽伯唔揸住呢支啦。這樣仲着過我條命啊！你救下我啊！食飯啦！我唔肚餓啊！食飯吧啦！你唔好詐懵啦，壽伯。哎呀！壽伯，壽伯，壽伯！阿貴啊，上鋪食飯啦！哦，阿媽，老豆，做咩啊？我真係頂唔順啦！唉，你老母又係嘅，老豆，聽唔到啊！老豆，哇，乜要你嚟啊？壽伯咧？喺樓上做嘢咯。罰咁耐都夠啦。子不教父之過啊！你就係咁樣縱壞個仔噶啦。喂，洗手啊！上邊上去叫埋壽伯落嚟食飯。哦，喂，叫埋壽伯落嚟食飯，聽唔聽到啊？哦。哎呀！傻仔，幫你解圍開心到碌地，食完飯之後帶你去春碼檔，我幫你開心到癲嘈癲直添啊！啊，我唔去得唔得啊？唉，飲酒啊！揾個少爺飲杯酒啦！哎呀，大貴，小西嚟啦！咦？點解未見過呢個靚女嘅？哦，人哋今日先至嚟噶嘛！衰仔，你執到啦，嚟咗件正嘢啊！嗱，快啲過去同運高少爺飲杯酒，招呼運高少爺啦！運高少爺，小西，我個仔變唔變到大人都靠你啦！咁我咪要封翻封大利是俾佢啦！哦，梗係啦，佢仲青頭，你估黑頭啊？係啊，我中意啊！老豆，我唔要啊！唔好話唔要住，等陣事完，我驚你上咗癮，晚晚嘈住要我帶你嚟呢度咋？哎呀，做咩啫？入嚟啦！入房至嗌啦，小西，行啦行啦！老豆，我唔要啊！做咩啫？係咪嫌棄我啫？小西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你唔好誤會啊！你唔好除衫啊！我同你講笑啫。老豆，我真係唔掂噶，掂噶啦！哎呀，出去啦！你喺度怕醜噶。記住要9錢1心，唔使心急噶。唔該，你着翻衫啦！唔好啦，唔好啦，我求求你啊！嚟啦！小西啊，你就住下佢啦！佢有翻咁大個仔，佢識做噶啦。就算唔識，小西會教佢噶嘛。快啲啦，小白菜等緊你㗎。得，你等陣啦，我好快就嚟啦。咁你快啲咯！好快，嚟啊！你知我最快㗎啦。啊，衰仔幾爽手喎！咁快點嘈點直咧，輪到我點嘈點直啦！哎呀，小姐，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咁對你噶，下次先啦。企喺度，落嚟。哦。成晚唔見人，去咗邊啊？冇啊，去咗同學度溫書。擰轉身，擰轉身啊！喺邊度得嚟噶？我唔知啊。你去過邊度啊？藏春閣。同邊個去？老豆咯。去嗰度做乜嘢啊？佢話教我做大人喎，不過冇做到啊。咁佢而家喺邊度啊？仲喺嗰度做緊大人。我同你死過。小姐唔好咁衝動啊！你真係想監生斬死佢咩？求其拗跛佢4隻手咗咪算咯。誒，你兇手點拗跛佢啊？起碼都大支棍仔啦！大貴！今晚老豆慘啊！點解？點解會喐㗎？會唔會壞咗㗎？收翻！咦？點解自己閂咗嘅？邊個？冇出嚟啦！收翻！收翻上嚟啊！收翻！佢咪尋晚隻鬼？差啲俾你嚇親添。
真係有辦法可以升上去嘅喎。你知唔知琴晚？尋晚唔見咗你，我周圍揾你啊！沖完涼好瞓啦。雲哥，肥佬，你揾邊個啊？雲哥咧？大貴去咗做雞啊！你去食飯啦！你唔使匿埋，同我拉出嚟！出嚟啊！老豆，你個衰仔話俾你阿媽知，話我帶你去長春閣，等你媽長春閣拗我出賣我，你係靜雞雞帶條女翻嚟梳乎？冇啊！仲話冇？嗱，鋪頭啦！老豆，陰人！唔好啊，老豆，佢好鬼嚟噶！搵人同你做，你唔做，同鬼做，你冇阻住我，走啊！冇啊，老豆，老婆，佢係陰人嚟噶，唔好俾佢走啊！雲公，走啊！小姐，快啲走！你冇阻走啊！行開啊！等我嚟，老豆，唔好打！唔好打啦！佢真係好鬼嚟噶，邊度有好鬼噶？傻仔，你鬼迷心竅啊！你兩個一齊打佢，佢都冇還手，咁都證明唔到咩？就算係好鬼都唔可以留佢喺度。點解？雲高，祖師遺訓，屋企唔可以養鬼噶。阿媽啊，你咁樣趕佢出去，佢會變成無主孤魂噶。不如超度佢啊！老豆冇你咁屎忽痕。阿媽啊！阿媽都唔屎忽痕，老婆啊，爽手啲啦！你又話唔屎忽痕嘅，為個仔痕一次都冇所謂啊！做咩？究竟點樣送魂啊？哦，送魂有好多方法噶，我哋奇幻門用嘅係金輪斷橋法。一陣你老豆念咒，集四方精氣，請動神靈，破情斷橋，咁鬼魂呢就會騎住青竹，重入陰間，就可以投胎做人噶啦。老婆啊，得未啊？你呢？開始啊！得噶啦！天光地靈，七星照頂，太極陰陽化作二神，攻我朝迎。使雨上天，雨唔上天；使雨入地，雨唔入地。風來先動，真仙速到吾前，斷其破情。越人飛升，你點啊？冇理由噶，點會跌翻落嚟嘅？你功力衰退，腎虧啊嘛！你亂講啊！你去多幾次春媽度啊，你條橋都劈唔斷啊！老豆，咁而家點啊？點啊？叫你阿媽開始過問下啦。雲高，你幫我掹佢幾條頭髮過嚟。哦。得兩個魂，哦，原來佢冇咗個主魂。衰仔，你喺邊度揾到佢㗎？我見佢由井度升上嚟㗎。哦，原來佢係由陰道而嚟嘅。我諗佢嘅主魂係跌咗喺極陰之關，如果要揾翻佢嘅話，一定要落去至得。老豆，咁咪落陰道揾咯。你想你老豆死咩？開講都有話陰道鬼關有9曲13彎，分分鐘有命去冇命翻嘅，好危險噶。係啊，老實講啊，老豆唔係話怕死啊，係冇膽量咧。師兄喺度就唔同啦。師伯咁好嘢噶？嗯。開壇攞龍頭請，記住啊，香味燒魚都掹翻我上嚟啦，我翻唔到上嚟，你兩隻啦出嚟要拜山噶啦。記住啊！你掹3萬扯翻我上嚟啊！得啦，小心啲啊！
到咗咯喎。係咩？你唔好喐啊，唔好喐啊，咪亂咁掹啦！即係叫咗你唔好喐噶咯，揸定啲啊嘛！做乜成日罰個仔呢？等我幫下佢。睇住老豆有冇掹繩啊，小心啲啊！壽伯，你做咩吹我支香啊？我俾你累死啦！老豆，你着咗火啊！死啦！拉佢上嚟啊！大龜，攞下手嚟啊！哎呀，嗌你老豆個名，大聲啲啊！哦，大龜。佢嘅主人翻咗嚟啦！老豆咧？老豆！老豆！大龜啊！老豆！大龜！有鬼用咩？等我哋醒落嚟啦！我攞繩啊！原來你係7月14至陰之時，借天道還鄉，半路俾雷劈落嚟嘅。係啊，夫人。老豆啊，咁我哋借天道送佢翻鄉下咪得咯？傻仔，天道任得你借嘅咩？要等至陰之夜，守住天道嘅天兵天將放假，先至可以借天道而行。下次最快都要重陽先至得啊！咁啊簡單啦，我哋留佢喺度住到重陽至走，咁咪得咯？唔得，都話祖師遺訓，我哋唔可以養鬼噶咯。祖師唔准我哋養鬼，係驚我哋借鬼做壞事啫。我哋而家做好事噃。阿媽，幫下人啦，唔係幫下鬼都好啊，呢啲好事嚟噶。求夫人救我啊！小姐，祖師唔係咁蒙塞嘅，你估大貴咩？你講咩啊？唔好嘈啊！我先至聲明，我會將你放喺法庭之內。太陽落山之後，你先至可以出嚟。仲有啊，千祈唔可以俾啲街坊見到，免至嚇親佢哋啦。重陽一到，你一定要走噶。多謝夫人。起身啦！到時唔想走咪住多幾日咯。唔得啊，一定要走。我都係冇乜牙力，冇乜身份，無謂講嘢咯。擒佢都唔知身臭。大龜，唉，我都冇乜牙力，無謂講嘢啦。爹啊，點解唔即刻練化隻火妖啊？紅袍火妖陰中有陽，因為吸納咗無數人氣，羽鼎只可以暫時克制佢。要練化佢，一定要先用紫檀木消除佢嘅殺氣，再用紅雞血做個塔，然後用五陽火燒佢3日，咁先得。小雙啊，到啦，起身啦，你睇下。哇，好多人啊，好熱鬧啊，有好多嘢買啊！爹啊，嚟啊！你哋飲湯先啦，我入去裝飯啦。素文真係嘥咗嗬，呢個女仔出得廳堂，入得廚房，咁娶咗佢做新抱咯。死你！姑爺唔好死啊，不如等我死啦，橫掂我都唔等得幾耐咯。我死咗之後，素文小姐咪可以借我屍還魂，咁咪可以嫁俾少爺啦嗬。啊，壽伯好計喎，雲高，快啲結娘子啦！少爺，此計可行嗎？飲湯啦，小姐。飲湯啦，姑爺。飲湯啦。咁要諗嗰條計仔至得啦。不如咁啊，飲湯啦。唔係，我係話飲湯啦。我都未講啊。飲湯啦。爹啊，我哋食完嘢之後去邊度玩啊？唔得，我哋仲要上山祭師祖啊！咁早玩完先至去咯。唔好啦，你要睇下邊度有紙紮鋪，買啲祭品翻嚟，我入房執翻啲嘢。哦，伙計啊，嚟。
天龍啊，你覺得夢夢佢點啊？師父，徒兒自細跟到你大，徒兒嘅心事，你應該明白嘅。我當然知啦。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下你嘅。師父有咩問題？假如夢夢真係有咩行差踏錯嘅話，你原唔原諒佢？我唔會斤斤計較嘅。師父，你點解咁問？因為你係我心目中夢夢付託終身嘅好人選啊！但係我有個難題。師父請講。夢夢佢有咗3個月身紀啦。係邊個？係咪師弟？你係真心愛佢嘅，咁你就唔使問咁多。天龍，你意思點啊？婚姻大事係要考慮清楚嘅，你慢慢考慮下啦。師父，如果冇咩事啦，我出去先。咪住，呢把太上95斬妖劍係我哋鎮派之寶，我而家將佢交俾你，你好好地保管啦。客官，你做咩啊？冇嘢，冇嘢。客官啊，你個女喺街尾紙紮鋪同人嗌緊交，你快啲睇下好喎。快啲帶我去。喂，街坊啊，各位街坊啊，唔好幫襯呢間紙紮鋪啊！呢間嘢呃錢搶錢，直頭係黑店嚟噶。個肥佬啊，開頭咧又話以前收尾。喂，你妹，你咪亂講嘢喎！我寶發莊金漆招牌童叟無欺嘅喎。咩啊？你呃人啊嘛，呃我細路女啊嘛，你唔好話冇啊。咩事啊？阿爹啊，呢個肥佬呃我啊！你咪亂講嘢啊！師兄，師弟，師兄，師弟，我哋8年冇見啊！唔知18年啊！18年，係啊！乜你仲未死咩？我死咗邊個幫你扶靈啊？爹啊，佢就係你成日講嗰個好鬼蠢、好鬼冇用嘅師叔啊！咁冇禮貌，快啲叫師叔。哦，師叔。哎呀，得個女咋？定係死咗咪冇仔送終？大貴，乜你把口咁衰嘅啫？夢夢，師兄，18年冇見，估唔到你仲係咁英姿颯颯。你都依然秀外慧中啊！師嬸啊，你好靚啊！師嬸由細到大都咁靚啦。阿媽，我哋行啦。呢個係我個仔運高啊，拜見師伯啦。哦，原來你就係阿媽成日提起嗰個武功好勁嘅天龍師伯啊！拜見師伯。乖啦乖啦，你有咁大個仔噶啦。我叫小生。我叫運高啊。師兄，點解你會嚟呢度嘅？無心插柳噶，我路經此地，本來我諗住上山祭師傅嘅。我哋舊時間屋已經拆咗啦，不過阿爹嘅靈位就搬咗翻嚟屋企，咁我哋可以一齊祭阿爹啊！師伯祭完阿公之後唔好走啊，留喺度教我武功啊！唔得，你師伯好唔得閒噶，祭完阿公飯都唔食就會走噶啦。咁我又唔係咁急喎，最多咪食埋餐飯，住得2、3個月都冇所謂噶。好嘢，師伯可以教我武功啦！咁咪係咯，仲企喺度做咩啫？入去坐啦！入去啊！入去啊！秀伯，秀伯呢邊啊，認唔認得佢啊？哎呀，打更六乜咁得閒嚟探我啊？佢係天龍師兄啊！我哋18年冇見啊！哎，我認得啦，我認得啦，我25歲咋，咪當我懵得噶？買啲乜嘢啊？啊，買啲乜嘢？秀伯啊，入去沖啲茶出嚟啦！我要去倒埋啲屎先。年紀大咗係冇記性噶啦，入去裏邊坐啊！你啲行李咧？喺客棧。阿貴啊，同運高去買餸啊！哼，等我仔大老婆亂先翻嚟攞債，你都陰毒啊！老豆。師伯嚟咗，你好似好唔高興咁嘅。老豆，你做咩啊？老豆，望咩望？唔識我啊？你好嘢，師傅不嬲都咁讚我噶啦。
我有一個難題問下你，就係夢夢佢已經有咗3個月身紀啊！邊個㗎？係咪師兄啊，師傅？如果你係真心愛一個人嘅，你就唔好問咁多。係，徒兒知錯。咁你嘅意思點啊？師傅後次俾徒兒嘅一定係好嘢、靚嘢、筍嘢，肯定唔會係歪嘢。多謝師傅厚恩。但係佢有咗身紀喎，你真係唔介意咩？可以不勞而獲嘅，徒兒真係恨都恨唔到啊！多謝師傅。大嬸，點啊？恭喜晒姑爺生個仔啊！係咩？健唔健康啊？七星仔我都未見過咁健康嘅，又肥又白。似唔似我啊？講開又講喎，一啲都唔似你喎。不過唔似你仲好啊，靚仔啲嘛。老豆，有冇事啊嘛？老豆，老豆，等埋我啊！跟住嚟做咩？同你一齊買餸咯。唔使理佢啊，你又好啦，一家團聚啦，難為我嘅。咪住，我係一家之主，頭炷香梗係我上先噶喎。大貴，今日係祭司，所謂長幼有序，頭炷香梗係由大師兄上先嘅啦。 18年先拜一次師傅，你都算有心啊！我年年都依足大禮遙祭師傅嘅。媽，呢個咩儀式啊？呢個係我哋師門嘅飛龍九鼎大禮啊！哇！老豆，呢個大法係咩意思啊？哦，翻得越高，代表師傅威望越高；跪得越重，代表孝心越重。哦，要你咁跪法，掂唔掂噶？睇我咁啊，敦偉知我掂我碌蔗。而家先輪到你啊！祭祖先同馬騮戲，翻得高跪得重係冇用嘅。 最緊要係誠心，誠心香一炷，勝過千言和萬語。跪得10分重，都唔及1分倫理親。外父，外父，外父啊！我好掛住你啊！呢18年嚟，我對夢夢都係從一而終噶。係啦，師妹。 你哋呢度有冇紫檀木啊？師兄，你要紫檀木做乜嘢啊？我喺塞外捉到隻紅袍火妖，一定要用紫檀木嚟煉化佢。呢條梁就係用紫檀木做噶啦。喂，你哋真係捉鬼為生噶？係啊，阿爹對付啲鬼係絕不留情噶。但係鬼都有好壞之分噶。好人都會變壞人，好鬼亦都會變惡鬼，而且人鬼殊途，留佢喺陽間一定會闖禍噶。所以我阿爹嘅宗旨咧就遇鬼斬鬼。係佢戇居，不分青紅皂白，成世人都咁盲塞。咁咪即係冇情講？唔係冇情講，係唔使講。做咩啊？眼生瘡啊？哇！師伯，你睇下咩事啊？師伯，你睇下，睇咩嘢啊？做咩搞掂佢啊？真係睇唔到啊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！你上去啦！究竟發生咩事？我好驚，我唔敢講啊！唔使驚，講。頭先我見到阿公雙眼一閃，好嬲好嬲咁望住你啊！真噶！師父，弟子18年冇翻嚟拜你，請你原諒。師公，你原諒阿爹啦，阿爹唔係有心噶。上去啦，上去啦，上去啦，上去啊！喂，落翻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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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事啊？我好似揾到陣鬼錘。冇啊！翻嚟啦，翻嚟啦！客官啊，啲嘢翻咗嚟咯，唔該點點佢啊！紅袍火藥呢隻嘢都算臭，咁遠都聞到佢陣除。撞鬼你啊，壽伯，咁耐至翻嚟，做咩啊？唔識我啊？你都好似有陣除喎。我猜過你啊，費事同你講。雲高，跟我翻上樓。哦，阿貴係咁噶啦，成日都語無倫次，唔使理佢嘅。老豆，你叫我上嚟做咩啊？瞄準我下邊出力踢啦！踢你下邊？叫你踢就踢啦！咁我踢噶啦！踢啊！蘇文，蘇文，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！呢個死仔啊，仲識興老豆，哎呀！老豆唔好講咁多啦，咁素文以後點啊？點啊？叫佢以後冇出嚟添啊！哎呀，咁點得啊，老豆？你想個辦法啦，想個辦法，老豆。咁啦，叫佢入翻去程度，你司伯未走之前就唔好出嚟。唔得噶，司伯個鼻好犀利噶，佢會聞到個陣除噶。嗱，你將佢嘅情擺喺隻惡鬼嘅頂後邊，惡鬼陣除冚住佢陣除，咁咪呃到你司伯咯。老豆啊！咩啊？有冇第二個方法啦？有啊！咩方法啊？叫你司伯對冧佢啊！哎呀，啲事啊將就下啦。唔緊要，男人老狗邊度沖都一樣嘅啫。啲凍水要用我自己筆啦。好啊，壽伯，我啲熱水咧煲唔切啦。小姐話煲俾天龍就得噶啦，你咁大隻中晚凍水涼都唔怕死啦。啊！凍水溝熱水，哎呀，真係抵死到變咗暖水喎！暖水最啱用嚟洗頭嘅。哇！呢個搶食世界最緊要眼明手快。哎呀！啊，唔該晒，幫我溝埋添啊！喂呀，哇，好熱啊！哎呀，溝咗都咁熱嘅，辣死我啊！哇，嚟，好嘢，有糖水食。哇，師嬸啊，你糖水好香啊！小心啊，熱啊！哇，成面紅卜卜嘅，我都話沖凍水涼好噶啦，幾靚面色啊！唔係，老豆塊面好似綠親咁。亂噏綠咩親啊！我身體仲行血啊！嗱，糖水嘅杯參茶咧？我邊有時間啫？點解啊？我煲咗蓮子蛋糖水啊嘛，師兄中意飲啊！蓮子蛋糖水？係啊！着咗我套新睡衣嘅？你有2套睡衣噶嘛？借一套俾師兄着唔得咩？使唔使借埋半邊床位俾佢瞓啊？咁又唔使喎，我今晚同契仔瞓得噶啦。啊，契仔？師兄中意雲高，咪契咗佢隻契仔咯。你慢慢食啊，我攞燒餅油條啊。冇門食啊！笑咩啊？你唔使十熟九頭咁望住我，我唔中意收契女嘅。估唔到夢夢仲記得我中意飲蓮子蛋糖水，冇枉費我18年，都咁掛住佢，佢真係有我心。得，老豆，你做咩啊？哇！辣死我啊！哇，好嘢！爹啊，我有冇進步啊？有進步咗好多。哇，契爺啊，你哋啲劍法好犀利啊，我從來都未見過嘅。阿爹最拿手係醉劍，想唔想見識下？梗係想啦。咁你翳下我阿爹咯。啊，契爺啊！好啦好啦，企埋一邊。哦，唔好眨眼啦，咪時時有得睇噶。
跳，尋日吃吊囂，然後又壓，然後又劈，然後又囂。總之醉了，今晚醉了，腳步浮浮似發高燒，最後情懷解放形態，出劍如龍倒掛彎腰，又把鎖吉人行動跳忽。手指一心翻身勁跳，哎呀呀！我的玉劍不得，我已醉了。哇！好嘢！啊，師兄果然好嘢，劍氣如虹啊！我呢支狼牙棒18年冇同師兄切磋過啦，請師兄指教下咧。快晒先講啦！喂啊，唔好玩啦！哦，師兄唔介意我打殘佢嘅。師弟，你好認真喎！你老嗱，驚你真呀！真啊！我閃，我左閃，右閃，再閃，唔算英雄啊！我都手無寸鐵。好，執翻佢。我執，再執，又執。哎呀，企穩啲啊，肥佬！咁都吉親，師弟，你啲手腳鈍咗啲喎。喂，睇真啊！我拳頭大過你，贏硬你嘅。大有咩用啊？大而無當。好嘢！忍住啲啦，唔使你幫手啊！好，你話嘅咋？埋唔到我身啊！你冇晒我符啊！我以為你發神經呀，我而家嚟啊！喂，唔玩啦，快啲放腳啊！哎呀！話明俾兵器噶嘛，邊個同你比拳腳啫？冇口先唔同你切磋啊！師兄啊，佢係咁神化噶啦，你唔好怪佢啊！三伯，你跟小姐嫁入我們咁耐，我不嬲對你都幾好嘅。放心啦，你死咗我會拜你山嘅。有心啊，有心啊。定心啫。我問聲你，呢啲係芽菜唔係白菜啊！你聽清楚我問你乜嘢先答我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啫？我咪等緊你問咯。運哥係咪我親生噶？運哥係咪你親生噶嘛？係啊，係咪我親生噶？梗係唔係咧？仲使問嘅？師兄，你咁熱，成頭大汗，嗱，攞條毛巾抹下先呢。噴咗花露水噶。禮下於人，必有所求啊！師兄果然眉精眼企，話頭醒尾，着衫企理，為人正氣，唔會隨便放屁。唔使擦鞋啦，骨都痹埋。有咩事嘅咪照直講咯。夠爽快，我哋一邊撐台腳一邊傾。請，呢隻茶係正宗福建馬騮搣嚟噶。講啦。係咁嘅。我哋屋頂呢有個雀竇，不嬲住咗笪斑鳩喺度，裏邊有肥鳩、鳩乸、鳩仔同埋隻老鳩。隻老鳩唔使理佢，老到毛都白晒，廢柴嚟嘅。咁呢個鳩家庭咁多年都生活得好快樂開心嘅。開心咪好咯。但係由尋日開始，肥鳩有啲擔心啊。擔心啲咩？因為有隻瘦鳩帶埋隻鳩女夾硬住入嚟呢個巢裏邊，咁就罩忌啦。
你已經瘦溝同溝女住落咗，唔肯走就係嘛？啊，師兄果然冰雪聰明啊！我諗佢哋都唔係咁想留低啫。哎呀，多謝師兄，多謝師兄。但係我驚佢哋想走都走唔到喎。何解呢？因為雀竇裏邊有隻溝乸想留住佢哋，所以咪走唔到咯。隻溝乸唔會咁做係嘛？隻瘦溝同溝乸關係之深，絕對唔會輸俾隻肥溝啩。瘦溝唔走就對肥溝唔住啦。可能隻瘦溝以前留低咗啲嘢，而家嚟攞翻呢。以前唔夠肥溝鬥，而家想翻嚟攞翻晒啲嘢，我包佢毛都攞唔到條啊！師弟，你唔好咁武斷喎。咁就要睇下隻瘦溝想唔想同隻肥溝爭。爽快啲啦！要啲咩條件先走啊？我都話想走都走唔到啦。如果你唔信，可以問下師妹啊。有啲咩事要問我啊？頭先邊個話要走啫？冇啊，師弟咯。佢話驚我住得耐，所以問我幾時走喎。唔俾走啊！咁耐冇見，我一定要你住耐啲噶。你再叫師兄走咧，我就趕你個死肥佬走。師兄啊，過嚟幫我試下味啊！嗱，你睇到啦，係師妹留住我噶咋，唔關我事噶，我身不由己噶。爹，K 爺，老豆，師叔，大家鬥緊氣棚，過兩日做大戲啊！係啊，你知唔知做咩戲啊？龍殺野鴛鴦咯。唔係啊，喺姣婆遇着知翻下。喂，我哋出去玩啦，嚟！使乜過2日啫？而家咪做緊咯。嗱，因住熱啊吓。點啊？好甜啊！好甜啊！我要飲得啖。老婆，老婆，難為你仲瞓得着。我問你啦，你心入邊仲有冇我嘅啫？吵醒你問下先得。夢夢，夢夢，你師兄天龍嚟咗啊！夢夢，你心肝天龍師兄嚟咗啊！你個死肥佬啊！扮鬼扮馬發咩神經啫？瞓覺啦！哇！其實我使乜擔心師兄嚟搶翻個兩母子啫？呢18年嚟，我對佢兩母子情至意盡，冇理由對我咁無情噶。哦，最驚佢對師兄舊情難忘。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佢嫁俾呢個就係有咗3個月身紀噶啦。係死啦！咁點算？咁你認衰噶啦，同佢鬥過啦嘛，冇用噶，冇用噶。我同佢由細鬥到大，冇一樣嘢贏到佢啊！睇你個衰樣，你係咪男人嚟噶？我係男人，但我有自知之明，我唔係一個好堅硬嘅男人。唔係，其實我真係好堅硬，可惜唔係好堅強。好啦，唔好嘈啊！拗咩啊？拗落都冇結果嘅，快啲瞓啦！你成晚企喺度吟吟沉沉，梗係瞓唔着啦。再俾佢留喺度啊，實冚家散。軟功唔食，硬功唔驚。使乜理佢啫？搞掂自己嘅老婆咪得啦。6分錢啊，唔該。嗱，多謝啊。老婆，老婆啊，你入一入嚟啊！老婆，哎呀，你做咩啊？我心痛，心痛啊！個心喺呢邊噶嘛，點會喺嗰邊嘅啫？係啊，頭先痛到跳咗過嚟，而家跳翻過去啦。都唔知你真神定假鬼。錯啊，唔該啊，你錯啦，錯。哎呀，就怪你咩叫得咁難聽？你舒服係咁叫噶嘛，學你嘅啫。死你！誒，老婆啊，錯多2下啦，錯啦。老婆啊，你成世對我咁溫柔就好啦。睇你對我點啦？我諗喺任何環境之下，你都唔會離開我嘅。哦，咁就好難講啦。開講都有話，夫妻本是同林鳥，大難臨頭就各自飛噶啦。你唔係想翻頭家係嘛？哼，有人要噶，我都唔拘噶。炸死！哎呀，哇！師弟，你唔舒服啊？佢心翳啊！而家直情頂住個肺啊！唔緊要，等我幫你睇下。
燥火攻心啊！燥火？心浮氣躁嘅燥，燥火攻心咯，咪頂住個肺咯。哦，你好嘢。誒，醫好你先讚我。阿貴啊，你去邊啫？師兄啊，不如你開條藥方俾佢啊。冇用嘅，虛火屬陰，燥火屬陽，佢係陰陽不調，要醫好佢，一定要用氣功。咁即係點啊？嚟，你坐低先。坐低啊！師妹，你幫下我。哦。我哋必須要肩並肩，心連心。係，咪住！你要咁樣心連心打我嚟。我係話掌心連掌心。好咯，好噶啦。你而家燥火全消噶啦。阿貴你好翻啦！哇，師兄你真係好嘢啊！好痛啊！自古醫理有云，痛則不息，息則不痛。要徹底醫好佢嘅痛症，就要揾嘢吉佢。師兄啊，佢好怕針灸嘅喎。想佢好冇辦法噶啦，叫佢瞓低先。哦，嚟瞓低。乜嘢啊？好痛啊！好痛咩？哎呀，真係好痛？梗係啦。不如打支止痛針先啦。咁快啲啦，快啲打！偉哥啊，拜託晒咯，我走先啦。哦，唔送啦，早啲翻去食飯。再見。好嘢啊，食飯啦，等緊你咋？你發冷啊？邊度送俾我嘅？氹你又茅廁，除咗你條褲都唔知啊！喂，大貴啊，睇下靚唔靚啊？我哋似唔似一家人啊？係契爺送噶，係人都有一套，幾有型啊！我嗰套咧，我知道你對獸皮敏感，冇遇到你喎，唔好意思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嚟，我哋食飯啦。坐嚟啊，坐過。哇，好多餸啊！我見都未見過啊！阿媽話你哋第一次嚟我哋呢度過中秋，所以佢專登下廚整咗啲契爺最中意食嘅嘢啊！嗱，有乞衣雞啦，有蟹黃羹啦。細路仔我難事噶，唔好預我啊！大貴啊！食乜都好，最緊要係食師妹嘅心意啊嘛。師兄啊，飲杯啊！唔該。塞外啲游牧民族啊，好少一杯一杯咁飲嘅，通常都係大大碗咁，而且冇米酒嘅喎，全部都係羊奶酒嚟嘅啫。佢哋飲酒好豪放嘅，大大啖咁呷落去，分分鐘啊，飲到成口成面都係噶。哇！咁食嘢咧？食嘢你真係唔慣啊，好多係茹毛飲血鑑生吞嘅啫。咁即係連冇鑑士一齊食啫，唔怪得個口咁臭啊！大貴啊！啲少數民族嘅風俗真係好怪。如果有人客嚟過夜，佢哋會叫老婆陪人客瞓覺嘅。呢度俾隻豬乸陪你瞓嚟得，豬乸啊啱唔啱啊？食飯啦，食飯啦，食飯。咁你哋喺塞外咪好悶咯？好開心噶，我哋成日都跳舞唱歌嘅。唱歌？契爺識唱歌噶？李思伯嗰陣時啊，唱黃梅調都唔知幾叻啊！我哋細個成日都合唱噶嗬，真係嘅。係啊，師嬸啊，咁你要同阿爹唱翻一首啦。冇唱咁耐都唔記得晒啦。你平時冇同師叔唱下歌嘅咩？老豆老牛咁聲，唱歌嚇死人啊！佢要唱都唔好俾佢唱啊！阿媽把聲又好聽咧，契爺啊，叫阿媽唱啊，唱啊！師妹，不如唱翻首啦。我淨係記得少少嘅啫。你記得邊段啊？我記得花蝶嗰段啦。好啊，就唱花蝶。咁你帶住我吧。好啊。哇，好嘢，好嘢！哇，仲有埋做手添啊！係啊。梁山伯。祝英台。好聽啊！唔准唱。老豆你做咩啊？收聲！唱花蝶不如唱花蟹啊！喂，阿貴啊，你做咩啫？你講啊，你想點啊？我冇咩想點喎。你唔使扎低啦，由你踏入門口開始，樣樣唔妥，害到我熱水涼冇得沖，深茶冇得飲，睡衣俾你着埋，朝朝飲早茶唔買我。今日8月15做節，成台餸冇樣啱我食嘅，呢啲就係你嘅陰謀。
姑爺有餸嘅，食飯啦。你收聲，姑爺啊！十八唔好理佢啫。梗係唔使理我啦，最好就係飛埋我添，等你哋一家團聚啊嘛。師弟，你今晚講嘅嘢，我一啲都唔明喎。哼，你表面唔明啫，心裏明啊。師兄啊，唔好理佢啊，無端端發神經，好彩個仔唔似佢咋。嗱，講出口啦，唔係我個仔，所以一啲都唔似我啦。你唔好亂講啊，個仔會誤會噶。阿媽，老豆講乜嘢啊？我都唔明嘅。你唔使問啦，你阿媽嫁俾我嗰陣有咗3個月身紀，你阿媽呢世人咧只係得2個男人，我唔係你親生老豆，咁你話邊個係啦？老豆，阿媽，老豆講乜嘢啊？你有功咯，想話試下佢哋兩個邊個對我好，叫我假扮有身紀，嚟試下佢哋嘅。氹鬼食豆腐啊！個仔7個月就出世啊！個仔係7星仔嚟噶嘛？嚟啦！唔信你問秀伯咯。哎呀，唔好嘈啦，都話有餸食咯。小姐燉咗啲你最中意食嘅嘢，頭先未夠火候，費事攞出嚟啫嘛。唔使講第二樣嘢，燉少少嘢俾我食，呃唔到我嘅，夠膽就話俾我知係師傅呃我嘅咧。拎住，係老爺講大話呃你嘅。咁你又運功唔係我親生嘅？梗係唔係你親生嘅啦，係小姐生嘅。你識生仔咩？仲有咩要問呢？大鑊！老婆，攞嚟啦！我都叫咗老爺唔好講大話嘅啦。秀伯，你頭先講嘅嘢係咪真嘅？梗係真噶啦！我今年25歲啦，你咪當我懵嘅得噶。唉，食飯啦，食飯啦。爹，究竟咩事啫？係以前嘅事，以前我太小氣，而家我好內疚。小雙，我哋走啦。爹，執嘢走啦。老婆啊，你唔好走啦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你同你做咗10幾年夫妻，咁都唔信我，心淡啦。唔係啊，我絕對信你噶。衰就衰在我疑心大，但係你要明白，我疑心大，因為我智慧高亂諗嘢，所以我呷醋，因為我愛你。核突啊你！係啦，我都知自己唔知醜，咁都講得出口。老婆，我愛你啊，你原諒我啦。乜你膝頭哥咁賤嘅咩？係女人都貴噶。講笑，男兒身係有黃金，全世界嘅女人我淨係貴你一個噶咋。你唔使講啦，我心淡啊。我知你表面對我心淡，內心對我情濃啊嘛。鬼對你情濃啊！唔好自己呃自己啦。你日頭又話唔整雞燉翅，夜晚啊燉定一盅俾我。呢種情濃雞燉翅啊，一定煲到真。哇，好味，真係情濃。你唔使喺度扮衰仔。我唔扮衰仔，我扮狗仔。師伯，你會唔會嬲阿爹啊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得閒會嚟探你哋噶啦。梗係要啦，我係你契仔嚟噶嘛。我留咗隻紅袍火妖，小雙，你入去攞翻。哦。誒，我幫你啊。唔得，隻紅袍火妖都未練化，隨時都有危險噶。誒，小雙，師公嘅神台下邊，女仔擒過唔好噶，我幫你攞啦。哦。老婆啊，唔好嬲啦。行開啦，熱辣辣。我中意辣你，我辣你。嗌聲嗌聲，你行開啊！盲啊，我辣你。吓！弊啦！俾翻你。你千祈唔好嗌啊！唔使驚啊，佢係我師伯個女小雙嚟噶。喂，小雙啊，佢係好鬼嚟噶，你唔使驚啊！爹，你仲嗌？佢唔會害我哋噶，我都話咗佢係好鬼嚟噶啦嘛。爹啊！老豆，個仔嗌我哋啊，出去睇下啦。佢想嗌你啫嘛，又唔係嗌我。一齊去啦！師伯，你唔好滅佢啊！隻女鬼邊度嚟噶？你聽我解釋啊，佢身世好可憐噶。行開！
師伯，你聽我講啦，佢真係絕對唔會害人噶。師伯，佢真係好鬼嚟噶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咪喐手啊！我問你，你做咩打我仔啊？你唔守師門規矩，喺屋企養鬼，仲大聲夾我。師兄，你聽我解釋啊！師妹唔可以咁樣。唔使同佢解釋，我喺屋企養隻好鬼就唔得啊！你帶啲污糟邋遢嘢嚟我屋企就得啊？吓！無火妖，大火啊！攞架槍！老豆，你冇事啊嘛？坐低先。走啊！睇唔到，啲份。你冇事啊嘛？救火！爹，唔好追啦，翻嚟啊！等我嚟。搞掂晒啦！啊，世界和平咯！幫下手啦，壽伯。冇數啊，有鬼佢啦！你哋燒嘢食都唔預埋我噶。哇！乜頭先咁好生意啊？啲貨賣晒啦！小雙飲茶。姐姐，原來你真係一隻好鬼嚟噶，你仲救咗我添，我一定求阿爹放過你噶。多謝你啊，小雙。唔好咁開心住，你老豆即刻橫巴白嘅頂心杉講掂佢先算啦。阿媽，師伯唔係咁蒙塞係嘛？最蒙塞都係你個老豆啊，成日都一本通書睇到老。佢翻嚟啦！佢翻嚟啦！爹，佢翻嚟啦！今晚都係唔好等宵夜啦，早啲瞓啦。啊！
蘇文，蘇文，蘇文，雲高，妖上鬼神，閻王見到都會打冷震。走先，師兄，叫你走就走啦，一齊走啊！你幾時變得咁八婆噶？走，蘇文，雲高，走啦！唔使拉啦！小心！雲高！師傅之法針，老婆，我款之法針喺邊度啊？喺神壇前邊啊！你頂住一陣。哇！爭啲炸爆！哇！聖劍血靈兩合神，除魔斬妖不留人。請師尊助我。喂，頂唔順啦！臭到死，我才同歸於盡！快啲阻止師兄啊！師伯唔好啊！唔好啊！你消滅佢，蘇文都會魂飛魄散㗎。唔理得咁多噶啦，唔消滅佢，佢就會消滅我哋。行去！老豆，幫蘇文出嚟啊！快啲拖走佢！老婆，搞掂啦！快啊！雲高，雲高！冇事嘅，放心啦，冇事啦。咦，你手傷啊？我攞藥俾你啊。蘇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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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貴啊！蘇文唔得啦，快啲過嚟啦！太極蓮花施效人，大日如來定三魂。老豆，快啲扶佢坐低。大貴，太極蓮花施效人，大日如來定三魂。
老豆，好臭啊！黃膽水梗係唔係香水嚟啦，唔係黃膽水啊，係童子尿嚟噶。衰仔，屙咁大篤尿俾我飲啊！我屙極都屙唔出啊，係施伯屙噶咋？衰仔，叫施伯屙篤尿俾我，篤尿佢噶？係啊，童子尿喎。唔好咁啦。原來你仲係童子，你唔好再笑我啦。唉，我都奇怪噶啦，運哥個樣直頭同我一模一樣，有乜理由話佢唔係我親生嘅？爹，原來你係童，咁我咪你親生女咯？18年前，我去塞外嘅時候，喺路上面執到你。當時天氣好凍，漫天風雪，你衣衫單薄，帶一張豬皮。我睇到樹上邊嗰啲樹葉都結晒霜，於是乎我就幫你改個名叫做迎霜，跟咗我姓。爹，我唔係你個女，你都對我咁好，18年嚟，我唔單止唔孝順你，仲成日激你添。傻女，唔好喊啦！哎呀，老婆，咩事啊？阿媽，咩事啫？阿媽你點啊？呢排你成日都係咁嘅，嘔嚟嘔去都嘔唔出，不如叫師兄同你睇下。唔使睇啦，小姐有咗嘛。吓？有咗？哇，咁啊怪喎！師兄一嚟住啫，你又有咗啊？你死你！你咪雜亂過病啦！我係話師兄腳頭好啊，就算送子觀音嚟，運子同子都到咗啦。你啊，死都咬翻生噶啦！咁又唔係喎，又唔見我壞受白嘅。哎呀，我係咁濫交嘅咩？哇，咁細聲你都聽到嘅。我25歲啫，你當我聾噶？好嘢！今年中秋節真係大團圓啊！火妖又俾我哋滅咗，阿媽又再次有咗，施伯咧又幫素文定咗個魂啦。仲未得噶，我雖然幫佢定咗魂，但係36個時辰之內，如果唔幫佢魂體合一，佢一樣會煙消雲散嘅。3才6甲守魂術，需要我哋3個一齊做守人。3才照令，6甲神靈，6神守護，4處通行。道氣長存天地人，6手印集6甲神，祈連素文善女魂，人鬼神抱慈悲心，慈悲心抱素文身。陰魂化陰火，燃點守魂燈。問下你阿媽，你老豆嚟咗未？哦。阿媽，老豆仲未嚟嘅？係啦，行到鬼死咁慢。施伯話推咗個木筏出去先喎。好啊。喂！你哋唔等埋我噶？跳過嚟啦，水退出唔到去噶啦。褪後啲啦，咁都要考下我。我彈，我跳，喂！搞掂啦，開船啦！開鬼開馬咩？飯都俾你整爛啦！用手揸住，用口吹咪得啦。唔得喎，俾你激死！你哋唔好再嘈啦，我哋撐住出去先啦，唔係嚟唔切噶啦。係咯，撐先夠科學化。撐啊！抽出最劍人步翻妙，右插左腿，前和後進退，一中一支殺怪招。哎呀，我的木劍不得了，如履暴跳，尋月吃要囂，然後又壓，然後又劈，然後又翹。總之醉了，今晚醉了，腳步浮浮似發高燒，最後情懷解放形態，出劍如龍倒掛彎腰，又把鎖吉人行動飄忽，
901，心翻身勁跳。哎呀呀，我的夢劍不得了。然後大笑哈哈，龍泉入劍招，豪情盡了，然後大嗌，然後大叫，我已醉了。